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薯餅小王子。我係咩啊？係啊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薯餅小王子。我係 Hamnaruto Maki。我哋今日要嚟開嘅係 Tamagotchi。OK，咁我買咗嘅呢個 Blue Water version。我係天空嘅。耶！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一開佢啦。箱啊！作為第一次玩 Tamagotchi 咧，之前冇玩過，但係咧，我諗最熟應該都係淨係識得佢呢個。係咯，同埋有隻綠色嘅嘢。哦，呢隻都好得意。唔知啊，Mimichi 啊？咩咪？唔係咩？嚇！咁邊個 Mimichi 啊？哦，Mimichi 係白色個。哦，綠色就係最難讀嘅 Kuchipachi 啊。咁下面呢隻點讀啊？Memechi 啊。OK。好 Q 啊！唉 ，Big Smile 係最簡單。Oh my god！呢個重量，呢個份量，再加埋呢個，哇！耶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機。係。元神啟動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擋住我部機？耶！耶！孵化啦，我嘅寶貝。啊！你要轉啊，轉近佢。哦，OK，向下係轉近。是啊。OK。我入埋我個名先啊。哇！佢點樣先會開㗎？我連第一隻都未孵到出嚟啊！哦，呢個係拉近佢。有冇嘢可以做？死啦！我卡關啦！誒？你孵佢咯。點樣孵㗎？哦，佢自己裂咗。你仲起緊名，我不敢置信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哇，好 Q 啊！第一嚿係角落生物團子，仲識笑添。哦，即刻喊啦！開始。啱啱起身，俾你嘈醒咗，梗係喊啦。你想要咩啊？好似唔識講嘢咁樣。One day later.